我問我自己，我中唔中意企喺阿爸隔離嗰個自己？其實我好唔中意咯。呢個好好啊！呢個諗法。係啊，係就因為搞40年都搞唔到，跟住問自己仲有咩未搞過有咧？啲咩未清咧？床下係啦，底有咩未因為我炒出嚟對佢乜嘅態度我都唔中意我自己。咁我就發現係喎，企喺佢隔離嗰個我極度扮嘢、懶正念、懶仁慈，但係其實我見到自己係藐嘴藐舌啊，我見到自己即係咁樣有禮咁樣批判啊咁樣。咁所以我就決定咗，我淨係想企喺佢隔離嘅時候，我中意嗰個我自己。係啦，咁好得意就係、當我發咗個咁嘅願，我決定咁樣做，跟住就同阿爸食飯 ，and then 自從嗰餐飯之後，我就再冇過任何對阿爸嘅憎啦。即係嗰條刺冇咗咯。溶咗。係啦，而我真正開始睇到阿爸係點啦，而阿爸講嘅嘢都係一模一樣嘅啫，其實都係同20年前不斷嗰個重複都係一樣嘅啫。